其實我哋攞我走啊嘛，佢早知佢屋企人會開，係啊，可能佢屋企人佢係會開，但係我哋都攞我走啊。咁算啦，我哋12點自己食。就呢個時間，即係有人上就有人打走啊，咁係時你自己喺度自動攤啦。如果咁樣講，咪即係叫媽媽12點喺大學等。係啊，我都話咯，上週啦，下週，始終係星期日。咁我哋要講翻嚟喎。係咪我翻嚟？我翻嚟咯。
请紧握扶手。下一站係雲匯。The next stop is Saint Martin。下一站是雲匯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The next stop is 塔石角。下一站是白石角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都係 OK 啊，對咗10年，完全都冇乜嘢講嘅。非常之太遲。都冇機會做，即係而家呢啲人做，所以雖然係但係佢而家啲工作好輕鬆嘅，係咯，更加輕鬆。因為以佢嗰個環境嚟講，應該好輕鬆，所以佢即刻就話：下一站係白石角變電站。我覺得當都係好嘅。The next stop is 黑石角 substation。我諗佢都會，下一站是白石角變電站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始終遠咗啲，我覺得。我覺得佢應該辛苦啲，係辛苦。黃竹村。The next stop is 黃竹 estate。下一站是廣佢福村。而家有心賺到錢之後，佢應該請緊人嗰度握扶買大手。嘅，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。請緊握扶手。開心埋晒。開心嗰個生活習慣佢講，開心應該第二先再買一隻千蚊俾隻你得個單車就知。係啊，真㗎。
食嘢都要咩都唔食，好似個落菜，你做得幾好？結果唔係啊，食就你食咗第二日嘅咧，我唔信你食落菜。可能啊，就話叫我哋啊去嗰度參觀啊，跟住同我哋食飯，叫嗰啲嘢啊，食好多錢賺。根本都中意食啲。你話我係十菜。我都有享受。係，但係我覺得唔食。通常中意食嗰啲。係啊，佢平時嘅飯盒咧，你完全睇唔出佢平時食啲嘢㗎，真係。好清嘅。我話佢星期六日先食佢嗰啲中意食嘅嘢，咁好過長期咁。依家好啦，有啲清嘅日子嘛。The next stop is Frankfurt Road. 下一站是廣福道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請緊握扶手。冇啊！佢話冇叫我一齊出去食，如果叫我出去食咧，我都食㗎啦，都有分咁樣出去食。但係佢話今晚食，今晚我話唔煮嘢，我覺得唔出聲，我係咯，失望睇翻嚟，佢哋一齊食。你好咗，其實之前我係嗰次我知道。坐車未？ The next stop is Frankfurt Road Bus Interchange, Hokum Bridge. 下一站是廣福道轉車站寶江橋。請緊握扶手。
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请紧握扶手。Anton Road. 係咯，我唔知啊，我大個先下一站是安祥路，驚佢請緊握扶手。佢嗰個轉彎。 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請緊握扶手。眼瞓啊！咩啊？唔係7-1-B 喎，7-1-B，我唔知㗎，有冇或者嚟㗎，或者未有㗎。喺站係大埔先生總站。Terminal. 拜拜啦。下一站是大埔中心总站。请紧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請緊握扶手。下一站係怡雅苑怡禮閣。The next stop is Yilai House, Yina Hall. 下一站是怡雅苑怡礼閣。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請緊握扶手。
hold the handrail. 请紧握扶手。Road. 下一站是安慈路。请感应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请紧握扶手。